有咁多垃圾，咁多呢啲嘢，都要攞個垃圾桶。攞呢啲嘢清理晒呢啲絲帶算啦。哇！絲帶咁長嘅，點搞啊？點咁多個圈都未剪完？唉，終於剪完啦，擺去第二度。我咁多呢啲咧，收集一下先有幾多張？一張、兩張、三張、四張、五張、六張、七張、八張、九張、10張、11張。哇！11張我要數到頭暈啊！咦？咁多呢啲嘢夾上去先。咦？呢個袋係咪裝㗎？嘿，唔顯，只要放入去咁樣整齊啲，咁樣擺落去。哇！咁多嘅，講唔完喎，咁樣我個嘴好乾啊！佢黐晒埋嘅。深藍色㗎，有跌落嚟，睇入去先。唔好跌啊你！唔好跌啊你！唔好跌啊你！唔好跌啊！啱啦，千祈唔好跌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之後又推佢。咁多垃圾嘅，擺唔一齊啦。呢個應該唔係垃圾，是但擺側面。呢個咧，我就擺落去。咁樣呢啲垃圾抌落地下。冇喎，我成唔可以亂拋垃圾㗎，亂拋垃圾罰3000蚊，咁好啲。哇！地下咁多垃圾嘅，地下咁多垃圾嘅，唉，真係冇公德心㗎！啲人咁樣對地球咧，唔好啊！我哋要環保啲，唔好亂拋垃圾，會罰3000蚊。同埋咧，我哋咧都填區就嚟面臨飽和嘅危機，即係醉晒啦！嘿，點解嘅咁？要我執嘢，真係搞掂。呢個擺度，攞個膠袋，執咗擺咗佢。咁貴重嘅 marker 筆，邊個又唔要啊？我對環保出一分力啦！啲人係都中意咁樣嘅。如果地球周街都係垃圾點樣啊？所以咧，大家咧要學識咧點樣咧清乾淨啊！好污糟會令到唔歡樂㗎，你好整齊咪你安心啲咯。唉，走先啦，拜拜。